唔識嘅嘢咧，睇落覺得佢邋遢，其實咧呢層外邊唔識嘅嘢咧，睇落覺得佢邋遢，其實咧呢層外邊咧真係寶啊！娟姨啊，想食豬腳薑啊！好啦，除咗豬腳薑，仲有咩介紹啊？有糯米飯好正。平時啲人嚟都係食豬腳，未嚟過嗬？未嚟過第一次。前咧就話條件唔好啊，留翻俾啲產婦食啫。而家老老嫩嫩都係咁食㗎啦，唔會浸得好耐，咁就唔怕嘅。你真係好香啊！前啲人都係聞住味入嚟嘅，而家就話即係熟咗啊，知道呢度有得食啫。你呢兩煲有啲咩唔同啊？雞蛋咧就放嗰邊，如果豬手成日煲咧，佢就已經爛晒啦。哦，豬腳薑啊，好耐冇食啦。入面呢個薑咧係可以食嘅，同埋一隻，哇！呢隻入晒味啊！阿姨啊，咁樣一碗幾錢啊？好濃好香嘅薑味，哇！個醋真係夠酸啊，酸到盲公都開眼。唔會啊，可能我未食早餐啊，第一啖食呢個，哇！偏甜啊！佢甜有甜喎，係第一啖，可能啱啱真係第一啖啊！豬薑咧，每次煲嘅咧都會俾你覺得定，最尾呢啖靈魂啊！飲落去咧係，仲要係好香嗰陣嗰啲豬油嘅香味，飲醋飲落去好滑㗎。呢碟就係糯米飯，睇唔睇到？嗱，食落去有臘肉同臘腸，啲花生啊同呢個葱，哇，好鬼香！哇！呢個糯米飯個味道啊，同我阿嫲同我阿媽煮嘅一樣，有啲蝦米，好香。而我哋屋企比佢仲要多嘅係多咗啲咩啊？知唔知啊？乾瑤柱，我哋屋企好似唔使錢咁啊！啲乾瑤柱係咁俾。呢個糯米飯唔係好大，不過糯米頂飽啊，有啲飽咧食到。啲廣西翻嚟嗱嗱聲過嚟食呢間有20幾年歷史嘅豬腳薑，你睇個煲真係成個古董咁啊！即係未食過豬腳薑嘅會覺得個煲好邋遢，其實同你講嗰個煲咧唔係邋遢，嗰個煲係嗰啲醋嚟嘅。聽講話嗰啲醋越多越厚咧，嗰個豬腳薑係越好食嘅。呢邊呢個豬腳咧係值得表揚嘅，點解咧？好似食緊豬腳飯咁啊！入口即溶，加上佢配埋嗰個豬腳薑嗰個汁，本身嗰種豬油嗰種香味，跟住好順滑。到49附近有咩好食嘅？片段處告訴我。好啦，你話呢餐20年老字號嘅豬腳薑掂唔掂？你哋話啦，先係咁啦，拜拜。